康好平嘅價錢去到同一個地方。咁其實不過係我嘅 option 多啲啫，因為我唔飛呢間機，我要飛嗰間機，飛呢個航空公司，我要飛自己。我嘅辦法唔同啲同埋多啲啫，但係個個人都有機會去做同一樣嘢。嗱，咁我哋今集又講咗一下開源節流賺錢，開源我哋總括就係、嗱，我哋 buy 嘅時候當然啦，我哋係選擇會自己去創業啊，創業情況下可以有份工側邊 carve out 個 side gig 出嚟，慢慢轉到又得嚇。你夠膽嘅你諗到方法，計好條數，好有信心嘅，直頭跳呢啲